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香港置業黃埔區嘅陳生。今日我哋嚟到半島豪庭嘅2座，睇一個實用468尺、間隔屬於一房嘅單位。事不宜遲，咁我哋一齊去睇睇。呢個單位嘅客廳同埋房間嗰個採光度都係極高嘅，而且整個紅磡區最高嘅樓底就係屬於半島豪庭。嚟到呢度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邊位想查詢一啲紅磡區內嘅1、2手資訊，歡迎致電本人。多謝。